啦。係就好咯。有新嘢喎！選民登記18歲，喂話啲嘢尋日唔係18歲啦咩？聽講你前日都生日嚟喎。又係喎！你有18歲啊？我一齊投票啦，啦。登記啦！當時係選學生會嘅喎。係啊，我都選學生會投幾組啊？你哋？我食幾？我第7組啊。嚇！我都係提出組喎。有貓啊！係啊，同學登記做選民好簡單㗎咋，只要你年滿18歲，帶齊你嘅身份證去水坑尾公共行政大樓登記就得㗎啦。哦，幾好啊！不如而家就去好唔好啊？走啦！好啊！耶！18歲就好登記做選民啦！